利民會沿路上聯同一齊從簡善終及殯葬實務支援。大家好，我係一齊從簡嘅創辦人伍桂麟 Pazu。喺善終路上咧，我哋有幾點喺支援上咧都可以提一提大家嘅。因為我諗喺照顧屋企人裏邊啦，成個過程可能喺佢長期病患到佢重病階段咧，我哋屋企人或者照顧者都好想去幫助佢，或者喺情緒上咧都有好多嘢，除咗要關顧個被照顧者，我諗照顧者自己都好大需要嘅。咁我諗而家喺學術界啦，或者可能喺社福界，我哋都多咗聽一個題目咧，就叫預設照顧計劃。咁其實點解要有呢樣嘢嘅存在咧？因為喺照顧路上咧，其實我哋照顧者咧未必好知道成個照顧嘅規劃同安排，或者可能喺情緒上都有唔少嘅起伏嘅。咁如果係有好嘅計劃咧，我哋成日都會咁樣講，就係即係人無遠慮，必有近憂。我諗喺我哋古時嘅智慧都話俾我哋聽咧，雖然生老病死都需要係去照顧啦，我哋咧都好重視。但係往往咁死亡咧都係一個忌諱，咁所以計劃本身咧就係幫我哋喺成個叫由一個長期照顧到知道咧去到一個叫晚期照顧啦，去到一步一步去到叫最後期喺善終上邊，究竟咧喺嗰個醫療嘅層面啦，或者可能有一啲唔同嘅預先要訂立嘅文件啦，甚至乎咧喺照顧到最後，究竟個病人自己其實想唔想所有嘢都係話要去到盡救，去令到咧延長咗個生命，但係同時間都延長咗個痛苦咧咁。而且喺個過程點樣可以好好去同佢我哋話所謂 say goodbye。咁所以咧喺呢個計劃裏邊咧，我諗相信咧喺幫助個家人啦，或者嗰個病人裏邊咧，我哋有個清晰嘅路線圖，知道喺成個過程究竟一男子裏邊我哋可以咧為對方或者為呢個家庭去準備啲乜嘢。咁如果咧想知道多啲可能預設照顧計劃一啲可能我哋話身心社靈嘅照顧需要咧，其實喺坊間咧大學或者社福機構咧，你寫翻可能填呢個預設照顧計劃喺網上咧，我相信都有唔同嘅版本咧，總會有一個咧係適合你嘅。咁另外啦，我諗喺我哋所謂一個叫平安五寶嘅計劃裏邊咧，我哋咧而家多咗咧知道原來咧有一啲嘅計劃咧唔係淨係寫一個意向書俾家人同埋咧嗰個病人咁簡單而係咧有一啲法律上嘅文件啦，甚至乎喺情感上嘅連結，點樣可以喺叫最後嗰個階段咧可以做得更加好。咁我哋話平安五寶咧，主要咧其實係有5樣嘢嘅，一個咧就係叫遺囑。遺囑咧，亦都係我哋好多時咧叫法上咧話嘅平安紙。咁因為咧喺我哋一啲叫財務上嘅規劃咧，我哋成日都會諗定喺我哋過身之後，或者一個老人家離開嘅時候咧，究竟佢留低嘅一啲可能資源咧有幾多咧可以俾翻一個家人，或者一啲咧佢希望俾到嘅一啲受惠對象。咁但係我諗咧呢個好多時都係我哋話上一代嘅人咧勞碌咗一生咧，最後佢可能累積咗嘅資源都想俾家人嘅。咁所以我哋有時都要想像下，原來喺設身處地咧，我哋好多時以為我哋係照顧者去照顧緊一個病人，或者一個老人家。但係呢個病人老人家可能佢健康嘅時候咧，其實佢原本係照顧緊翻而家嘅家人轉頭嘅。咁但係喺個過程咧，我哋都要俾佢知道佢唔係淨係一個好弱勢嘅人咧，淨係我哋去照顧佢。原來佢累積嘅嘢咧，原來其實佢都係想貢獻翻，可能俾屋企人。咁另外咧，第二樣嘢就叫持久授權書。呢個咧可能比較少啲人認識因為咧遺囑我哋知道係可以自己寫嘅，或者咧係揾律師寫。咁但係持久授權書嗰個法律作用咧，就係話如果咧當我哋累積咗一啲資產喺我哋在生嘅時候，但係如果我哋冇咗一個精神行為健康能力咧，咁喺法律上咧，原來呢啲資產係會被鎖住咗。咁所以咧，如果照顧者好需要去照顧呢個老人家或者病人，咁但係啦如果佢本身既有嘅資產咧，因為佢嘅精神行為健康能力係鎖住咗嘅時候咧，屋企人咧冇辦法去攞佢嘅資產去繼續去照顧佢。咁所以如果能夠喺你健康嘅時候咧，有呢個精神行為健康能力同呢個醫生同律師咧訂立咗呢個持久授權書咧，其實你都係為緊照顧緊你嘅人着想，令到佢少啲嘅焦慮啦，可能財務嘅負擔啦，用翻你累積嘅資源咧，其實可以好好照顧自己。其實另一邊廂咧都係照顧緊你嘅人。
雖然咧呢個係一個係在生嘅時候點樣令到我哋資產繼續可以好好照顧自己啦，但其實呢個都係減輕佢一啲咧，無論係一個肉體咧或者精神上嘅照顧壓力嘅。咁至於第三個寶咧，我哋就會叫做預設醫療指示啦。咁好多時咧喺醫院啦，我哋會聽到醫生咧有機會喺啲晚期病人咧就會問，究竟咧佢需唔需要簽一張叫做不作心肺復甦術命令？呢份文件咧，其實咧對於咧病人嚟講，好多時佢唔太掙扎㗎，就係我唔需要搶救咯。對屋企人嚟講，如果去到真係最後階段嘅時候咧，佢可能會放手，但係都可能會堅持去搶救。其實呢個咧亦都會令到一啲叫最親至親嘅人，包括照顧者咧，其實都備受壓力，因為醫生當問到呢啲直系親屬嘅時候問究竟應唔應該搶救啊？可能有啲家人係贊同，有啲咧可能係反對。喺呢個過程咧，其實都會引發咗一啲家庭衝突嘅。咁所以如果呢個病人其實咧預咗佢真係喺佢有呢個精神行為健康能力嘅時候啦，同醫生訂立咗呢個預設醫療指示咧，其實個好處就係佢唔單止唔計話我最後階段做唔做呢個不作心肺復甦術呢樣嘢，因為呢個最後階段我哋通常都會形容係佢已經係冇咗延長生命嘅意願，因為係佢當時個狀態咧其實佢已經係一個末期病人啦，佢係一個咧不可逆轉嘅疾病啦，或者佢係一個持續植物人嘅狀態啦，或者可能佢嘅疾病咧其實咧都係去到好晚期反覆已經係不能夠治癒階段嘅時候，喺呢個過程咧，其實佢可以揀唔作心肺復甦術啦，甚至乎唔插胃喉啦，唔落呢個呼吸機啦，甚至乎唔做呢個心臟起搏器啊，唔落呢個強心針或者輸血，或者可能係唔落呢個抗生素啦，甚至乎唔做透析治療、化療等等。其實加埋咧，可能差唔多有成係咧，即係10樣8樣嘢，原來係對於佢係一個臨終末期病嘅狀態，係可以選擇唔去治理。不過咧，仍然會維持一啲基本嘅生理上嘅需要嘅。咁所以喺個過程咧，就係如果我哋病人同埋照顧者同直系家屬有個好嘅溝通咧，就唔會喺一個最後喺一個搶唔搶救嘅問題上咧會起爭執。咁呢個咧就會係喺我哋所謂第三寶咧預設醫療指示咧，就有一個即係好重要嘅需要咧，令到大家喺呢個過程咧有個指標咧減少呢個衝突，亦都可以滿足到咧病人嘅意願嘅。去到第四寶咧，有一個叫身後事安排嘅規劃啦。好多時咧，而家嘅老人家咧，我諗經歷咗疫情咧，令到大家知道生死係無常嘅。生命原來可能因為疾病咧，唔係淨係長期病患，亦都可以突然間嘅離去。咁所以而家咧好多嘅老人家，甚至乎咧可能照顧者都會一齊諗，就係原來我哋可以即係開誠佈公，可以即係揭開心扉咧，去講究竟我嘅身後事究竟需要做啲乜嘢。我哋好多時話呢個殯儀好似預早講會唔會好大吉利是咧咁，但係原來現實上咧每個人係有佢唔同嘅宗教，甚至乎咧有佢對於即係一個往生或者可能過咗身之後嘅去向嘅諗法。咁所以早啲講咧，亦都免卻咗我哋好多時喺屋企上咧、家庭上咧唔同嘅親人都有機會係有唔同嘅信仰啦，唔好喺信仰上有起衝突啦，亦都講清楚我殯葬嘅意願啦。我未必一定係要用最傳統嘅方式嘅喎，我可以用一啲比較新派啲或者個人化啲嘅方式去安排。咁所以亦都令到屋企人知道佢想知道身後事上點做，亦都可以啦，減少又係免卻咗一啲可能喺宗教上嘅大家唔同理念嘅衝突啦，亦都可以令到大家好安心唔會話喺喪親階段嘅時候咧就好混亂就去安排一個喪禮。咁呢個亦都係好好去俾屋企人咧喺創親嘅階段係咧最唔開心啦，可能最低落嘅時候咧都有個指標知道大約咧我哋跟住咧呢啲好實務嘅安排要點樣做啦。至於咧第五寶咧，我哋就會叫生命故事。好多時咧，我哋都聽到有啲人就會話啦，如果喺喪禮或者拜山嘅時候真係留翻喪禮先講，拜山先講咧，其實就算幾感人嘅説話，我未必聽得到喎。咁所以咧，生命故事本身咧呢一個寶咧都會講就話會唔會可能係預先我去影定我自己嘅相，可能喪禮之用嘅，影一張可能開心啲嘅相啦，唔好用一張好似證件相咁嘅相啦。或者我哋會拍一啲短片，一啲短嘅記錄記錄翻究竟呢一啲我
嘅説話去俾翻一啲我摯愛嘅人啦，甚至乎係記錄翻一啲我自己過去嘅往事啊，或者咧寫一個叫生命紀念冊。個生命紀念冊咧就好似去追憶翻咧，究竟我成個人生嘅片段咧，有個小嘅自傳咁樣咧，去記錄翻我自己人生。而咧另外有一樣咧喺生命故事而家越嚟越多人做嘅方式咧，就係要做一個生前告別禮。咁生前告別禮咧，佢就幫助佢有個機會咧，去除咗重整自己人生啦，亦都約到一啲咧佢人生裏邊咧好熟悉嘅人，同佢關係咧上好重要嘅人，可以咧有個生命嘅回顧啦，分享翻一啲大家過往嘅片段。喺成個過程咧，除咗互相嘅分享之外咧，有機會去有一個叫死亡體驗咧，可能去到係一個棺材，真係一個模擬嘅喪禮咁，令到大家呢個分享咧唔係話好似生日會咁嘅，而係一個如果我哋有一日真係離別嘅時候究竟呢一刻你有啲咩説話去同我講，去分享翻呢？咁呢個就係我哋所謂喺第五部生命故事裏邊嘅部分，亦都係我哋而家話成個平安五步咧。一般咧而家越嚟越多人咧想咧去做一啲生命嘅規劃。咁咧去到呢一個而家我哋話叫四道人生嘅部分啦。究竟四道人生咧係講啲乜嘢嘅咧？咁其實呢個咧嘅講法咧係最早源於喺台灣嘅趙可式教授啦，係一位我哋喺台灣叫做安寧服務之母。咁咧佢係提出呢個叫道謝、道愛、道歉同埋道別咧，即係四個道去講翻究竟原來喺一個臨終一個晚期照顧上，我哋除咗要照顧上喺醫療照顧方面咧，原來咧喺情感上啦，喺心靈上啦，同埋家人嘅關係上咧，呢個四道人生咧都有一個好大嘅作用。咁咧我諗喺我哋華人社會咧，我哋話道謝講多謝其實應該係比較容易嘅。咁我哋禮儀之邦啊嘛。咁但係除咗可能講多謝之外，究竟一啲曾經一啲唔同嘅人對你俾過嘅付出同回饋會唔會你都有個機會重新同佢講多謝呢？甚至乎喺最後嘅晚期階段嘅時候，如果你仲能夠即係清醒，可以去講得出，可唔可以話到俾佢聽呢？甚至乎如果你係一個照顧者，你係一個親人朋友你面對一個可能喺病床上，可能其實佢未必好聽到啦，或者可能就算係奄奄一息都好咧，你仲會唔會有啲説話去同佢講咧？好多時咧，我哋都會話一個臨終彌留嘅人，其實佢嘅五感咧，隨住佢死亡嘅將近咧，佢嘅五感會慢慢失去，但係往往咧聽覺咧都係最後失去嘅一個觀感嘅時候有啲咩説話原來咧真係就算不能夠盡早講咧，喺最後階段講咧，可能仍然都非常之有意思嘅。咁我哋除咗話多謝之外啦，我哋話要道愛。嗱，我諗道愛咧喺我哋華人文化裏邊咧就難啲去做得到。我哋都係好內斂嘅，我哋唔係好講我哋內心嘅愛咧，去話俾對方聽。我哋嘅文化咧通常係做出嚟嘅，通常係。咁所以咧，如果我哋話所謂呢個表達愛嘅方式咧，如果用一個西方人嘅講法咧，原來咧表達愛有5種嘅模式嘅一個咧就係話我哋咧有一啲好肯定嘅言辭嘅説話去講出嚟啦，呢個都係難嘅我哋咧會有一啲咧身體嘅一啲接觸啦，去攬頭攬頸呢啲嘢都係比較困難啲嘅。咁咧我哋可能有一個咧叫禮物送禮物嘅方式呢個就似我哋會做嘅嘢啦。就正如咧我哋通常咧唔講出口對佢好，但係我哋送啲嘢俾佢買啲嘢俾佢咁呢個咧都係一個表達愛嘅方式嚟嘅甚至乎一個我哋話係做一個服務啦，即係好似阿媽咁，阿媽咧就即係為你去做咗好多家頭細務啦即係安排好多嘢啦，即係喺服務上咧就好多時咧都係會覺得都係一個表達愛嘅模式嚟嘅。另一個咧就係設計一個即係好重要一個好特別為佢而設嘅時間咁樣。咁咧呢個我估有啲似我哋即係中國人咧逢親節慶即係嚟做冬或者咧做生日或者可能係新年咧，我哋都一定要齊人嘅呢個好特別嘅時間聚埋一齊其實都係鞏固翻，都係表達俾大家各自嘅愛嘅一個模式嚟嘅。咁但係啦，道愛咧都係始終係要講出嚟嘅。咁所以咧晚期照顧嘅時候咧除咗表達多謝咧如果有一啲比較再內心啲嘅説話咧，無論你係咪一定要講得好
好電影對白係唔需要嘅，真心去表達內心嘅愛就已經足夠㗎啦。咁另外咧就係我哋話道歉啦。嗱，其實道歉咧我都覺得係包括咗咧，而家好多時我哋都會講叫做度量嘅。道歉同度量，我覺得都係相輔相成。除咗我哋要為對方去致歉、去講道歉嘅嘢説話之外咧，原來咧我哋可以咧去表達翻我哋對對方嘅原諒，甚至乎我覺得你願意去講道歉咧，其實都係原諒翻你自己嘅。一個家人咧，我諗由細到大嘅成長或者照顧啊，或者真係長相廝守都好咧，其實冇可能全部都係愛嚟嘅嚇，都會可能有機會咧有一啲嘅衝突，有機會咧曾經發生一啲關係上嘅傷痕，能夠去表達到道歉同埋可以原諒對方，亦都原諒自己咧，咁呢個都係十分之重要。另外啦，我諗除咗我哋頭先啱啱講過嘅道謝、道愛、道良，咁最後一個道啦，其實咧就係我哋話要道別。嗱，我哋去到咧即係最後階段咧，我哋要接受可能年老同疾病咧，其實的而且確跟住再下一個階段咧就會嚟臨嘅就係死亡。喺呢個過程如果我哋太過不捨太過真係依戀或者太過捉緊咧，其實可能對大家嚟講咧都係情感上咧未必係話帶嚟傷害，但係咧都係有沉重嘅壓力啦。咁我諗喺個過程度，如果真係好似頭先咁講你都會有表達咗道謝、道愛、道歉，甚至乎道量咧。其實咧，我覺得亦都係一個好嘅心理準備同埋鋪墊咧，令到我哋會接受生老病死，去到死亡呢個階段嘅現實嘅時候咧，俾我哋有個好嘅道別。我亦都接受到現實，同時間咧喺情感上咧唔會有太多嘅遺憾，因為可以做嘅嘢做咗啦，可以講嘅嘢都講咗啦。我諗喺呢個過程咧，都會俾大家所謂無論係4道或者5道咧，可以一個最後一個我哋即係中國人都會話，我哋係啲嘢要好頭好尾嘅嚇，或者我哋嘅人生過得唔係幾好啦，不如意事咧，可能真係十常八九。但係如果好好去做到呢4道或者5道咧，我哋未必可以開到個好頭，但係或許咧可以埋到個好尾嘅。我諗咧到最後咧喺臨終階段上嘅照顧咧，我哋其實能夠要講嘅都講咗啦。喺香港裏邊咧，真係照顧路上咧，我哋好多時話而家我哋都係考慮一啲公營嘅醫療啦。咁公營醫療裏邊咧都會有一啲舒緩科嘅服務嘅。咁喺啲舒緩科服務咧，我哋裏邊話除咗有舒緩科嘅專科醫生同護士咧，亦都會有一啲社工、一啲安寧服務嘅社工啦，甚至乎咧有一啲唔同宗教嘅臨終上嘅一啲心靈嘅或者喺宗教上嘅關顧。咁例如喺基督教就會有醫院嘅院牧啦，咁如果係天主教咧會有靈牧啦，咁如果喺佛教都有嘅喎，就叫佛教嘅院士。咁呢啲咧都係喺一個宗教心靈上咧都會有啲支援。咁所以我哋喺醫院咧唔一定咧淨係喺身體上嘅照顧㗎。咁例如社工已經係喺情感上去幫到家人同照顧者同埋病人之間真係咧係有個情感上嘅連結，或者真係好好去道別啦。可能喺宗教上都會話到俾你聽死亡或許未必係一個終結，但原來都係喺死亡會有另一個階段嘅。只要可能嗰個病人或者老人家佢有佢自己嘅宗教意願嘅，或者喺照顧者都有的話咧，盡量喺宗教上去幫佢哋，亦都可以去理解翻即係死亡嘅本身咧唔係咁絕望。咁所以我諗喺臨終照顧上咧無論公營醫療啦，或者而家香港亦都有3間私營嘅一個善終嘅院舍啦，例如喺沙田嘅賽馬會善寧之家啦，或者可能喺將軍澳嘅靈實司務道寧養院啦，或者喺香港島南區嘅防癌會咧，其實都有一啲私營嘅善終嘅服務，甚至乎咧佢哋都會有一啲慈惠嘅病床咧，俾一啲叫基層嘅人咧可以去申請。咁咧我相信咧喺香港咧喺無論公營、私營或者而家喺一啲可能喺大學賽馬會嘅資助或者一啲社福機構都會有呢啲唔同嘅安寧服務咧，甚至乎喺院舍或者喺屋企咧都會有一啲支援。咁所以咧，我相信喺成個善終路上咧，我哋話要顧及咧叫做身心社靈嘅需要，身體上嘅照顧啦，跟住隻心就係心理情感上啦，跟住社咧就係社交上人倫關係上啦，靈咧就係靈性上嘅需要。所以喺善終路上咧，我相信咧係頭先我提過呢幾樣嘢，希望都可以幫到大家咧，真係可以生死兩相安。
我諗咧，如果當過咗呢個臨終照顧嘅階段嘅時候咧，可能大家就要諗下啊，原來咧好多時喺我哋個文化嗰度咧，好快咧即刻唔係淨係處理自己嘅喪親情緒嘅，好快脆咧，我見大部分人都會諗啊，究竟我成個殯葬要做啲乜嘢咧？大家好驚咧，即係好似會做漏嘢，或者可能喺做身後事嘅時候覺得啊，如果前面有啲嘢做得不足咧，就好想去彌補呢一啲嘅遺憾。咁但係咧，我諗喺香港嗰個嘅一個文化啦，或者可能喺一個辦理模式裏邊咧，醫院咧可能喺先人離世嘅時候，其實都會可能大約需要3日時間咧，先會做到一啲死亡文件。咁所以好多時咧，我哋會建議家屬就係啱啱先人過身嘅時候咧，其實你最需要做嘅唔係即刻諗辦理身後事，而係要諗下究竟你應該要俾翻即係1日半日自己咧，要好好休息。因為好多時咧，一個人離世嘅時候咧，佢唔係喺辦公時間離世嘅，佢可能好多時都係可能夜晚啦，甚至乎深夜啦，或者可能喺離世之前嘅彌留階段，屋企人已經陪咗佢好耐冇覺好瞓啦。我哋都會提原來醫院文件其實咧係3日先會有嘅。其實你最初第一日啱，如果屋企人離世嘅時候咧，可能你之前已經唔係好好瞓，你要翻去休息下。可能上到床都未必真係瞓得着，始終咧係一個啱啱喪親嘅階段咧，情緒上個起伏波動好大。咁但係翻到屋企咧，就算唔係話即刻瞓得着，我覺得都要俾自己慢慢靜落嚟，好好休息下，亦都唔好盡量係話可能一個屋企人咧就咁翻屋企而係有多少少嘅陪伴嘅。尤其是如果係雙老，其中一老過身咧，可能佢嘅其他嘅仔女咧，可能都要陪伴另一位老人家咧，其實翻屋企好好休息嘅時候咧，亦都可能要睇下佢究竟呢跟住嗰幾日，甚至乎之後嘅日子咧，有啲照顧上嘅需要咧，其實要重新適應嘅。咁喺真係呢3日裏邊咧，我諗第一日好好休息下啦，跟住第2日咧先至開始去諗下究竟成個喪葬安排，唔使咁快一定話要揾殯儀公司住，但屋企有個少少嘅商量嘅會議傾咗先，跟住可能再揾殯儀公司嘅時候咧，就再考慮下究竟嗰個殯儀俾到嘅服務嘅模式啦、選擇啦，同屋企人可能初步嘅傾談咧，究竟可能喺嗰個服務上或者可能文化上，或者喺做一啲宗教儀式嘅細節上咧，係咪可以吻合？因為好多時咧，如果遇着可能喺做殯儀嘅過程，有啲人係可能根本唔相熟嘅，或者可能佢做嘅手法唔係咁好咧，往往咧會帶嚟另一啲嘅2次傷害咧喺呢個家庭裏邊。因為咧喺做個喪葬嘅時候就可能屋企人咧就會發現啦，原來喺香港咧做喪葬咧個透明度係好低嘅，亦都未必會喺一個啱啱喪親嘅過程咧我再去幾間殯儀公司咧貨比3家。我諗咧呢個消費模式同我哋平時咧係非常之唔同，所以咧你入到去可能往往去第一間嘅時候咧，好多時拍板都會喺嗰度噶啦。咁如果係咁嘅情況底下咧，你事前做少少嘅功課嘅或者可能屋企人傾好咗先去揀咧，咁其實往往就冇咁容易跌咗落呢啲嘅殯葬嘅陷阱啦。咁尤其是我諗喺殯葬上，我諗而家坊間咧都有唔少嘅選擇啦，或者喺喪葬裏邊我哋唔係淨係追求咧話可能要風光讚葬嘅，可能有啲人覺得簡簡單單都可以嘅，有啲人覺得我就唔使咁簡單，不過咧亦都唔使話做到好大壇嘅我諗咧係俾大家儀式上咧，除咗有個過渡啦，有個儀式感啦，亦都令到可能喺宗教上嘅層面咧可以符合到先人嘅需要咧，咁可能呢一個模式咧先至係最似大部分人咧所追求嘅嘢。咁我諗喺屋企人如果係傾身後事上，如果咁啱喺幾個親友裏邊咧係有唔同嘅宗教咧，我都會提醒盡量去跟翻先人原本宗教上嘅意願，你仍然可以咧去用你嘅宗教嘅角度咧去付出俾佢嘅。喺一個喪禮度咧去混淆咗唔同嘅宗教咧，咁其實無論對先人嘅尊重啦，或者可能參與者咧，其實都未必一個最理想嘅做法。咁所以我哋都希望咧盡量會有一個一致性啦，同埋佢哋都知道咧儀式上咧原來係有唔同嘅典故意思嘅，或者有啲咧仲仍然迎合現代嘅需要嘅，有啲咧又的而且確係未必需要再太俗套咁樣咧去跟從一個人哋都會做嘅做法。咁所以咧可能喺以前嘅喪葬咧我哋話喺屋企度做儀式嘅，而家咧喺殯儀館做儀式咧就隔離幾個房咧就容易有比較。咁所以我哋千祈唔好話人哋要做啲乜我哋就做啲乜如果屋企人有個好嘅商量，甚至乎你根本都知道先人生前嘅意願咧，
你能夠跟到個醫院做咧，其實對屋企人嚟講咧，都係一個最理想嘅道別嚟嘅。我諗咧喺今集咧善終路上，大家都知道咗幾樣嘢啦，包括係一個預設照顧計劃啦、平安五步啦、一個叫4道人生啊，甚至乎一個臨終照顧同埋一個殯葬上嘅支援嘅。好多時呢幾樣嘢咧，我哋好難咧即係講得清楚。咁希望呢5點咧都幫到大家可以釐清翻原來當我哋可以好好計劃，或者知道喺人生真係生老病死幾個階段嘅時候咧，我哋咧有少少嘅即係指引去幫大家咧去過渡嘅時候咧，我諗喺我哋講話身心社靈嘅照顧，唔係淨係照顧俾病人嘅，都係照顧俾家人。我哋成日都會話啦，照顧者，其實咧面對喺死亡嗰刻咧，呢個照顧者咧，其實佢人生嘅身份咧都會轉變為一個喪親者嘅。可能喺病人嘅路上行到死亡咧，佢過咗佢呢一期，可能咧可以要做嘅嘢㗎啦，佢可能有佢宗教上佢有下一期嘅嘢可以做嘅。咁但係我諗同時間咧，呢個嘅照顧者或者當佢轉變成喪親者咧，佢仍然有佢唔同期嘅功課。咁究竟我哋係咪真係話即係真係講咗再見咧就完全係終結咧？唔係嘅，我哋可能有啲人信仰上仍然會相遇，可能我哋可以做嘅嘢就係原來就係要好好珍惜咯，因為未必會有下一次。咁所以我諗喺我哋做生死議題或者生死教育上咧，我哋成日都會提點樣可以做到咧，即係要生死裏邊咧可以兩相安啦，甚至乎我哋話可以從死看生，活好當下，珍惜而家有嘅時間，珍惜生命俾我哋嘅嘢，珍惜關係俾我哋能夠有機會連結，亦都可以學識好好放手。